今日咧，因為我哋咧無分大細，無分彼此，只要有好嘢嘅咧就拍掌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咧一個時空之旅。今日咧，我哋有一班自由行咧，就帶大家去穿越空嘅。咁呢班自由行咧，有啲咧係我同學嚟，有啲咧就唔係我同學嚟，有啲係我啲師弟師妹嚟。啊，最懷念就係呢一個校園啦。呢一個校園點可能拆咗呢一個圓形嘅 panorama 嘅咧？你知唔知道喺上邊飲嘢飲咖啡，係睇盡全咖啡，係睇盡全香港九龍嘅景色嘅咧？係咪可以拆嘅咧？但係唔拆亦都冇用，因為人哋嗰間浸會醫院都起到好高啦。但係唔拆都冇乜嘢睇噶啦。OK， 好啦，有啲人咧，你睇落去咧，同佢個歲數有出入嘅喎。嗱，譬如好似我咁樣，係嘛？大家睇，以為我三十歲，其實都冇。但係你睇下呢位，呢位咧就係當年我嘅同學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當年嘅時候啦喎，嚇，都大概廿年前嘅校園嚟嘅呢個嚇。好啦。呢位同學咧就係同我1978年一齊畢業嘅中文系同學李在堂啦。好啦，咁就由佢帶大家穿梭時空咯，好唔好啊？俾啲掌聲李在堂。在這裡了，喂，大家快點出來啊，快點來啦，在這裡了，真的在這裡？是啊，我肯定是約了一班新仔在這裡的，是不是真的在這裡的？都說肯定是在這裡了。如果找不到一班新人呢，一陣就沒辦法了。不會的，我絕對肯定他們是約了在這裡的。讀事啊。哇，那怎麼辦啊？喂，你又說是我們今天可以找到咁多年來浸會嘅寶藏先，真定假先？梗係珍珠都冇咁真啦！我哋成班浸會人都係想解開呢個浸會大寶藏嘅謎團啫嘛！等咗55年，咁我哋而家有個新突破，就係我哋今日會收到最後嗰個地圖最後嗰一幅。哇！咁嗰啲新同學咧，就會帶嚟我哋最後嘅線索。不過其實咧，咁多年來浸會咧真係變咗好多。以前呢，哇，個校園又細啦，又冇資源啦，誒，淨係講個足球場啊，係得爛地嚟嘅。誒，仲有啊，全世界唯一先至喺呢度有嘅鵝蛋型嘅足球場，你見過未？啊，淨係得兩個呢個龍門喺度，然後咧連百佳都冇嘅。啊，不過咁，校園咁細。咁我哋咧就變咗所有唔同系嘅同學咧，每日咧朝見口晚見面，好容易就大家識咗啦。仲有咧，好容易識到女仔啊 ，so easy。你而家 easy 啦，又有啲靚仔，又口花花。唉，唔好再講啦，我真係好趕時間，係咪真係約實咗㗎？仲未嚟喎啲新人。實會嚟嘅。咁冇線索㗎咯，仲未？哇，有冇搞錯啊？黐下佢哋啦。咁遲㗎？點啊點啊點啊！唔好意思，師兄師姐，啱啱迎新遲咗到 ，sorry 啊！你而家玩咗好耐。咁點啊？不過你哋要嗰樣嘢，我哋有帶嚟啊！嗱，呢張就係你等咗咁多年最後一塊地圖啦。好，嚟，等我睇下先。係咪真係得㗎？喂，呢度啊係呢邊。喂，睇清楚啲喎，喂。呢度嗰個山，咦？得喎，呢度咧？真係，喂，睇真啲仔。咦，係呢度啊！喂，哇，其實咧，浸會真係越變越大喎。其實我哋嗰陣時咧，活動範圍咧，得呢度咁多多嘅咋。而家咧，話有呢個校舍，有呢個校舍，有時行兩步咧，都唔知道自己行出邊嘅。誒，而家我哋浸會大學嘅活動範圍多埋呢度添啦。誒，而家多咗好多新大樓同新設施添㗎。喂，呢度係咪全理大樓啊？就係呢度啊！哇，我記得喺呢度嗰時好多隔離係啲同學主動埋嚟同我傾偈㗎。有啲又要我點唱啦，
有啲做好多新嘅系。哇，咁啊真系唔似以前啦，得嗰五六个学系，跟住咧就又冇资源，所以咧成日开 assembly 啊。阿谢志伟校长就话：，诶、哎，请大家捐钱，我哋而家要起 AC hall 啦。如果你哋捐咗钱咧，你个名就有机会刻喺嗰啲墙砖度，或者咧就喺。在那個椅背度，哦，係冇時間啫嘛。哎呀，真係慘！阿大師兄師姐啊，嚇，其實呢度咧已經唔係 commute 噶咯喎。嚇？接咗，接埋，接咗，梗係最出名嗰系嚟嘅喎，梗係唔係啦？你望下嗰棟俄羅斯方塊，你喺嗰度啊，叫 Communication and Visual Art Building， 全理視藝大樓嚟㗎。咁 Commute 同埋 Visual Art 嘅同學咧，都喺嗰度上堂嘅，咁都係一個設備完善嘅多媒體製作中心嚟嘅。係啊，其實我哋 BU 而家都開咗好多新嘅系喎。哇，咁啊真係唔似以前啦，得嗰五六個學系。跟住咧就又冇資源，所以咧成日開 assembly 啊！阿謝志偉校長就話：，誒、哎、請大家捐錢，我哋而家要起 AC hall 啦。如果你哋捐咗錢咧，你個名字就有機會刻喺嗰啲牆磚度，或者咧就喺嗰個椅背度。我是八十年代中文系的學生，在浸會讀書的時候，有一次在 Panorama 吃雞湯麵，一邊吃一邊陶醉於夕陽的美景，突然間眼前出現一個身影，他也都是欣賞夕陽，我都欣賞夕陽，同時欣賞他的身影，是，就是他。他一個很好咩的女仔。正的，當年我們訪問迪娜，真的，哇，全個場爆曬的。阿仙師姐，迪娜，誰迪娜？娜姐啊。你這樣都不認識。娜師弟，告訴你，你們現在就說哇，周秀娜好勁啊！去咗 UST 嘅時候，大家癲曬嘛！你講啲嘢佢高興。迪娜咧嗰陣時係我哋嘅女神嚟㗎，浸會嗰陣時訪問迪娜，你知唔知啊？大家幾緊要啊？佢搞咩啊？佢玩詩書啊，幾緊要！嗱，你哋咧喺 Facebook 群就話娜姐阿周秀娜咧就係大炸彈，你知唔知啊？迪娜應該叫做。原子彈！哎呀，喂！點，你唔好講啲乜蛋乜蛋先得㗎。食魚蛋。講翻個 Panorama 嗰度都有魚蛋食，不過好貴。我哋儲成個月人工啊，先至可以請人食一餐飯啊。一個三文治咧貴過個碟頭飯啊。係啊，好貴㗎。又講嘢啦，我記得我每個月都做 student helper。在 AC Hall 那裡大位，只是賺雞碎那麼多錢錢，儲到我傻，過幾月才可以跟他上 Panorama 一次，夕陽無限好啊。那現在個 Panorama 又沒有了，那他怎樣呢？他說入了人喎，其實真的入了你 BU 這麼久都沒有聽過喎。是啦，就是聽過什麼舊劇啊、桃源閣那些啫喎。唉，我知道了，會不會是會不會是拆了啦？拆了？那我去哪裡等啊？哎，等等先，阿師兄師姐啊，那個 Panorama 在哪裡？哦，在溫人才大樓旁邊，你黏著正正旁邊就是了。你去找吧，你去找吧。那邊，那就是在在這裡咯。哦，
咁即係我哋而家正正係我而家企緊呢個位啦。係咯。哦。咁我冇等錯，我繼續喺度等。嚇、啊！喂，點啊？咁佢又揾到佢個地方啦。咁我哋咧？呢度睇落咧，真係圓圓地喎，有啲似啊。咧，嗱 ，panorama 呢一度，佢下邊嗰度咧就係排球場，排球場側邊咧就係土木工程系嘅實驗室。土木工程系實驗室。喂，我哋過去睇下。哦，好，去睇下。去咯，去咯。係呢度啦，哎，嚟啦。實驗室啦、啊，土木工程實驗室喎、啊哎，又話尋寶嘅，點解會嚟到土木工程實驗室嘅咧？你啊真係唔知啊！土木工程系咧係當年浸會 cut 咗嘅一個學系，咁所以咪用咗呢度嚟做寶庫咯。哦、我啊諗到啦，你啊諗唔到啦。喂，乜嘢啊？門口有個牌嘅喎、哦。哎呀，我睇得好清楚啊！你哋睇唔到啊？係噃。若要入室，必先回答以下問題。講問題。給我一句話，識講一句嘢就可以開到門啦。一句話，咦？到底邊句咧？啊，我記得啦，阿吳清輝校長咧，我同佢熟啲。佢講咗句説話，佢話文理互通，教研並重，開門。咦？欸、可能是陳校長在開學嗰陣講過2020的願景，浸會創意就是浸會的未來，我哋就是浸會的未來。嘿，開門。都不是啦，我想到一句，就是林子峰校長當年創校的時候講的，我哋創校的目的就是為了忠於社會的期望，為下代開啟未來。咦、欸，有啲聲喎，又唔係啊？睇下係咪開先？係咪開咗啦？咦？喂，真係開咗喎！等等，有一個，有一個啊！真係嚇，等等問題係呢啲，給我一個字嚇，仲有㗎？嚇，咪仲難估？咪係咯，一個咩字啊？一個咩字啊？咩字啊？咁多年對於浸會，邊個字係最重要咧？浸會，我知先生。會，我一生都唔知道為咩而活。佢做咩啊？佢一直以嚟，我營營役役，昂昂居居，直至到今日，30年後嘅今日，翻返嚟浸會，嚟到 Panorama。在夕陽之下，我終於明白，我一直都沒有放棄到，原來我這一生就是為了這一個字，等。哇！哎，哇！哎。
哎呦啊！小心啊！哇！哇！冇事！呢個尋寶旅程真係風霜伴我行啊！所以大風度咧，唉！哇！吹到好多沙嘢飛出嚟嘅，係咯！哇！Harry Potter 都冇咁緊要。哇！咁多人嘅。哎。阿雪是你啊。是啊，你终于回来了。毕业这么多年来，我一直记住我们的约定。30年后的今天，我回来了，你都回来了。太阳真的很公道，一点都没变，变成夕阳都没变，我都没变。你变了，是动人了。我今天终于发现，原来和你一起是我一生最重要而又最啱的决定。不紧要啦，最紧要是你回了来。是啊，我回了来，之后我一世都不会再走，留在这里，留在这里和你一生一世。如果当年我们坚持我们的决定，我们应该可以很开心。他们找了他们的宝藏，好浪漫。那我们都要找我们的宝藏的，没错。喂，我们进去了。好，一起去行啦。咪住，你们听不听到有些声音？是啊，好像同跟我哋讲，你哋明唔明？明浸会，你哋明唔明啊？系噃，浸大最大嘅宝藏并唔系喺呢度。咁多年，浸会一代又一代嘅学生，佢哋毕业之后就去咗唔同嘅行业、唔同嘅地方。浸会嘅同学将佢哋喺呢度学到嘅知识。他们所有的精神投放到不同的地方，他们就是 BU 的财富。所有在校园里面的东西，他们将他们学到的东西投放到世界各个地方。所以 BU 的宝藏一早已经埋藏在世界各地，只要你们肯去找，任何一个地方都可以有 BU 的财富。当然，在浸大的校园，都永远会有我们在这里生活、学习、认识朋友、认识人生最美丽、最美丽的回忆。所以在浸大的校园，也都有我们永远的宝藏。